係啊！呢條片咧教大家點樣入聯立方程嘅計數機 program 嘅。呢度 program 啦。上網求其揾都揾到㗎啦。揾唔到嘅話，你照睇住呢個入啦。佢有53個位。如果53個咧計埋綠色呢4粒嘅，但係咧我哋係唔需要記住佢嗰個結果啦。唔使打呢4粒，所以最後你應該係入49個仔嘅。去到計數機啦，我入計數機版面。然後咧，如果你要入 program 咧，就要入呢個 mode。撳緊 mode 呢個掣咧，你會見到1、2、3啦，再撳鍵咗會見到6嘅。但係其實唔使搞咁多嘢，直接撳完 mode 之後撳6咧，佢就會去到呢個入咗呢個 mode 啦。入到呢個 mode 呢個位咧，你可以揀我哋去 edit 啦，即係去編輯入邊啲程式係點啦，或者係 delete 嘅。因為入邊咧我已經放咗㗎啦，我依家係 delete 啦。我撳 delete。如果撳咗 delete 嘅話，你見到呢個 delete program 啦，可以揀翻上面嘅 program 去 delete 嘅。我如果聯立方程咧都係偏向入2號位啦，你會記得2號位呢個 program 就係兩程式去揾兩個unknown嘅分數嘅答案。之後呢個 delete 咧就 delete 2號咯。delete 完之後唔好亂撳啦，我1號3號唔撳。想 delete 先嘅，我撳翻 on 啦。我依家想入翻個 program 啦，錄 edit 啦，入 program。入嘅位咧，我依家得翻2號位同4號位嘅啫，我揀2號位。然後呢條聯立方程咧，你可以用1號或者2號啦。2號呢個 complex mode 嘅特性咧，就係可以計到一啲有 i 有虛數嘅答案。但係喺 TC 嘅課程入邊咧，聯立方程通常咧會做一啲比較淺層嘅題目嘅。如果你數學嘅目標唔係話要5或以上嘅話咧，你用1就夠啦。用1號啦，用1號去做。點解用1號去做咧？因為你唔係想 aim 太 high 嘅話咧，你呢個 program 用1號嘅話，你之後就唔會有呢個 complex 嗰個字啦。如果你見到 complex 嗰個字咧，你係要出翻去，要校翻譜咧，先可以繼續做嘅。然後我哋開始入我哋嘅 program 啦。基本上所有嘢咧，你都可以用 Shift 3去揾到嘅。Shift 3之後咧，就轉咗去 Shift 3 2。A 係我哋嘅英文字母，紅色呢個紅色呢個 alpha 字，呢個 alpha。你好嚟講咧，我哋就係撳嘅就係撳你嘅意思嘅位啦。Shift 3 1 Shift 3 2就係混好次序啦。然後 B 就係 alpha B。Shift 3 1 Shift 3 2 alpha C。Shift 3 1 Shift 3 2 alpha B。Shift 3 1 Shift 3 2 alpha X。Shift 3 1 Shift 3 2 alpha Y。我哋就入咗第一行嘅位置啦。第二行都係一樣嘅啫，比較多英文字母，alpha A alpha X 減 alpha D alpha B 轉咗係 Shift 3 2 alpha N alpha N。呢個負1咧係次方嚟嘅，負1次嗰個就喺呢度啦。負1次，跟住開括號 alpha C alpha X 減 alpha Y alpha T。綠色唔需要入啦，呢個3個人係我哋要 Shift 3 4號就見到呢個字幕啦。Shift 3 4，然後呢個黑色嘅3個人，然後 alpha M 負1次，開括號 alpha Y 減 alpha D alpha C。呢個入完啦，49號啦。跟住你試下點解呢個
個你見到聯絡方程咧，佢個位係咁樣啦。咁啊，呢個聯絡方程咧就將佢嘅係數去到邊邊啦，係應該入去呢啲分數區嘅。咁啊，呢度咧我哋轉翻係數嘅時候，放翻喺呢個位啦。咁你見到前面第一個啦 x，第二個 y，第三個位嘅數字，跟住第四個咧 x，第五個位係 y，第六個位係數字，即係未知數、未知數數字、未知數、未知數數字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啊，你入嘅時候就睇佢嘅係數咧，都係喺個未知數前面嗰個數字係咩啦。咁佢冇入嘅時候，都係其實就係代表呢個 x 係一，就一個 x。咁入嘅時候咧，第一個係一啦。咁入完一個之後咧，我哋就打呢個先。咁啊，到第二個都係一嚟嘅，第三個係七。好，去到第四個，因為我哋入 x 先，所以第四個都要入 x 嘅。咁啊，第四個係一，第五個係負一。第六個係一，咁啊記住你撳每一下都要撳 EXE 呢個掣，代表你入一個數跟住 enter，最後你會見到咧個結果係四，就代表你第一個未知數係四。咁啊第一個未知數入嘅時候係 x 啦，所以 x 係四。再撳一下 EXE 就係未知數嘅數值啦。咁就係我哋嘅聯絡方程啦。咁啊大家可以試下其他聯絡方程嘅公式，睇下可唔可以出到答案嘅。基本上你咁樣檢查完之後咧，咁你就可以初步斷定呢個公式係咪有效嘅。好，結束，拜拜。